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我哋試下，不如我哋又試下 say 個 hi 先。我試下先，我睇下我可唔可以 say 個 hi 先。因為真係冇可能唔得噶嘛。我哋嗰日真係一路我都研究咗好耐，點解會唔得啊？嗰個有留言嗰個點解咁奇怪？就係覺得我試下先。我置頂先將呢一個，不如大家 say 個 hi 先睇下得唔得 ？say 個 hi 可唔可以？如果係嘅話，得唔得咧？我哋睇下先，呢個得唔得？會好啲啊？呢一個斜少少，我哋係咪會好啲啊？而家應該今日可能會好啲。喂， say 個 hi 睇下得唔得先？我而家研究下先，就再冇可能唔得嘅。但我覺得係都係冇嘅，點解？所以我決定如果唔得嘅話，我喺呢度睇，我喺呢度答你哋，唔驚。我因為時間關係攞到咗個電話翻嚟，試下睇下得唔得？冇可能唔得㗎，你明唔明啊？冇咗啊！我哋有啊，嗱，真係有㗎。你 hi Hello Francis， 嗱我睇到 Francis 真係唔知點解唔得啊！佢唔俾我，佢係唔俾我。我總有一日我話俾你聽，我一定會睇㗎，究竟發生咩事，我一定會再研究。所以我今日要揸住個電話做直播，我今晚要揸住個電話做直播。喂，係啊，再研究下先，我哋冇可能，我哋一定要睇到為止。好，我哋今晚做咩啊？我哋今晚，我哋呢一個呢個庫存大將軍有咩做先？好，我哋今晚做過好多嘢啊，其實都，我都俾你哋睇下。睇下先。嗱，有背囊啦，有呢一個斜孭袋啦，有喂呢個好搞笑喎！呢一個有冇落過嚟睇過呢一個？我覺得幾得意嘅呢一個，其實係一個吊飾嚟㗎佢呢一個，我覺得好似好平㗎呢隻嘢，係嘛？好似好平。好似好平，我記得呢隻嘢係嘛？好似好平，成日都話自己啲嘢好似好平，成日都自己喺度亂咁噏喺度，就喺度亂咁噏。喂，今晚做一個快閃啦！我哋今晚快閃，咁就都係做呢啲。咁我哋第一個開始咗先，睇下先。我要唔得，我而家要用呢個電話去回應翻阿 Francis 先。我真係覺得我唔開心。嗨嗨佢先，嗨嗨佢先，我要。我嗨咗你啦，你睇唔睇到啊？真係好慘喎！我啲研究唔到，我電話唔知做咩俾人，可能佢唔中意我，我知一定係係唔中意我。好，今晚我哋第一場第一個睇咗背囊先，佢要我睇背囊啊！好啦，睇背囊先啦，睇背囊先啦。喂，但係頭先咧，你同我講嗰個背囊咧，我發覺原來我係冇嘅咯。我冇呃你啊，但係我冇啊，但係我有第二個咯，得唔得？呢一個，我都未拆出嚟 show 㗎，其實呢個係啊 Haley， 其實有好多貨咧，我想話咧，如果你哋咧嚟過咧，唔好話嚟過啊，我翻咗嚟我都唔知有咩貨，因為有啲貨咧太多啊 Franco Week 咧翻咗好多貨咧太多啊，收唔切啊，所以咧就今一次我哋收起咗呢啲咯。咁啊呢個我覺得呢個咩嚟㗎先？真係有做啊！特登真係知你想睇背囊，所以我特登做啊呢一個。喂 Francis 呢個咧係25×32.5×12啊！喂 Haley 咩嚟睇下你呢個？呢個細啲嘅呢一個呢一隻，但係你睇嗰個咧，我再報嗰個尺寸俾你睇啊！我再報俾你聽啊！嗰個好似同呢個差唔多，爭少少嘅啫。嗰陣時我哋曾經翻過嗰個，但係呢個都好得意喎。係呢個 Francis 去孭呢一個？買，仲有一款啦。啊，仲有一個，仲有另外一款咯，係啊，你有兩款。係啊，你咩嚟睇下呢一隻？喂，短得滯喎，好似係嘛，大佬翻學咁樣，你可唔可以長啲啊？你長啲得唔得啊？你煮飯煮咩啊？佢要煮飯啊，所以要睇快啲啦！咁你人哋煮飯啊，聽得到啊？慢手慢腳，我幫你鬧佢一陣間。自己長啊，係啊，追長啦，係咪啊？唔使咁長嘅，我好高咩？你笑我？你笑我？佢笑我喎，竟然佢嗱咁樣樣嘅，得意咯呢個，拎出嚟係咁樣樣嘅佢呢個，但係其實佢裡面咧都可以放好多嘢嘅喎，佢呢一個。係同埋因為佢間隔都好高。你介紹下先呢隻嘢。係咪要行前多少少？好搞笑咯，佢呢個咁樣。
跟住入面有又係有間隔啦，因為佢呢個咧係咁樣 U 型㗎，佢呢個袋。跟住側邊，佢入面呢個就防水內裏咯，係入面最大呢格就防水內裏，咁入面都有一個間隔拉鏈間隔，係啦，跟住側邊有水樽位，睇唔到喎，睇唔到，又行翻前啲。行翻前少少先。佢而家佢喺愛不釋手啊，將呢個背囊係咁樣摸嚟摸去啊。好靚喎，其實呢兩個咁樣咧，我掹佢，好得意啊！呢兩條魚咁樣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要將佢係咁樣拉扯我喺度，你睇。係咪真係好得意？係啊，呢個係嗱，呢個係其實好可愛嘅呢一個肥嘟嘟呢一個咧，我覺得其實幾好嘅呢一個。咁所以得一個色啊，因為我翻咗一隻色嘅。係啊，翻咗一個色得一個喎，就係呢一個。係啊，因為我都未 show 出嚟，冇位 show 佢收埋咗，跟住直播就攞出嚟俾你望下咯。直播出嚟嘅呢一個都係。特登攞出嚟俾你哋望下，因為呢個真係幾好咯，幾靚。哇！呢個 OK 嘅呢一個，同埋佢防水內裏咧，我覺得佢同埋佢我幾中意佢做咗呢啲 stem 咧，其實佢做得好靚㗎，做咗呢啲 stem 都我覺得。同埋佢本身佢呢一個係咁樣開，我覺得佢好特別咯。裡面咧做咗個扣咧，係俾你哋有陣時去旅行咧，我嚟扣嘢咯。嗱，呢個真係要睇下自己啱唔啱用啦。其實靚就一定係靚㗎啦，唔使講我哋啲嘢，基本上係咪？嗱，呢個尺寸係咩尺寸咧？25×32.5×32.5，再乘呢個闊度12cm 啊嚇，12cm，價錢799，價錢799，今晚梗係唔使啦。嗱，喂都未講啊，係咁即刻嗱聲開貨嘅，你都未講今晚直播做啲咩優惠係咪先？嗱，今晚都係啦，限時直播優惠48小時嗱。今次都係我諗應該完㗎啦，應該今次應該最後呢一場係同 Sogo 同步嘅折扣直播，因為Sogo 而家做緊一件都9折嘛，我照一樣線上線下一樣照做嘅，照做大家都係。咁但係咧，因為 Fanco Week 我哋都就嚟完啦，咁就基本上完咗 Fanco Week 我哋就唔會再做呢個折扣噶啦，好老實。咁所以咧啱咧就今晚就全部自己落單啦，因為25號就即將會完結嘅 Fanco Week 噶啦。咁25號之後我哋亦都唔會再做一件9折，一定係翻去先前嗰個價錢噶啦。咁就大家如果今晚啱咧就自己搶貨啦。咁啊全部都以入數為準啦嚇，唔計落嚟 Sogo 買咁樣限時直播呢啲優惠咧，全部都係online 買嘅呢一個，今晚都係呢個價錢。咁你有啲係一件9折，一件9折，好冇？咁啊咁樣決定啦，就咁喺度啦。HC12 嚇，可以 cap 圖WhatsApp 我哋落單，IG 落單或者 Facebook 落單都可以。WhatsApp 嘅676582606，676582660，置咗頂有乜嘢可以 WhatsApp 我哋。嗱，報多次先，25闊。高32.5，嗱呢個底咧深咧係12cm 㗎，深12cm 㗎，價錢咧799，價錢799啊，嗱好抵㗎啦，其實基本上後邊仲有拉鏈㗎佢呢一個。係啊，呢度。係啊，同埋你諗下呢隻咧，我覺得咧你唔需要話真係孭到好大型嗰啲咧，咁其實我覺得都幾舒服㗎呢一隻係。係咪細少少係咪呢一個？裝好多嘢嘅 ，OK 夠裝。OK 夠裝係嘛呢一個？同埋好得意啊呢個。超得意嘅呢一個，我真係好忙咯，又要睇住個電話，又要做直播，即係又要做 live 咧，睇住個電話。你哋唔好介意我今晚咁樣樣。係啊，哇真係係啊，跟住嗱，好啦，俾埋個背囊去睇埋咧，佢唔深色㗎，唔係。一陣又話你收埋啲嘢，收埋人哋真係收埋㗎嘛。啲人話你收埋啲嘢一陣間佢嗱，喂呢一個咧就另外一個款嚟嘅，高身啲嘅呢一個，但係咧呢一個咧就係我哋最 standard 嗰個背囊嗰個尺寸嚟㗎啦，呢一個同埋有水樽位嘅佢呢一個都。間隔咧就一定係多，但係佢好似今年改良咗喎，因為呢個曾經都翻過嘅，咁啊基本上咧佢呢一個咧係大嘢嚟嘅，呢一個係大啊深㗎佢呢一個，同埋佢呢一度咧又做咗一個，乜全部防水梨嚟嘅喎呢一個，嗱全部防水梨嚟嘅喎呢一個，跟住咧仲有咩啊？仲有咩機關啊？嗱又有喎，呢個可以插筆位啦，跟住然後。可以放到喂，如果呢個愛嚟放 iPad 啊嗰啲剩咧，我覺得都幾好。後邊有冇拉鏈啊？喂，後邊都仲有㗎，原來。後邊都仲有㗎，原來。喂，OK 喎呢一個，我覺得呢一個咩尺寸啊，靚女？呢一個 HC13 話呢個卡式款嚟㗎啦，基本上真係好老實嘅卡式款嚟㗎啦。HC13嗱闊28，高38.5，高38.5啊嚇，深我哋講緊深啊，真係裝好多嘢㗎啦，16cm 啊嚇，價錢829，今晚都係做啊，今晚都係做照做，一件9折，做完㗎啦冇㗎啦，真係好老實，下一場直播
下一場直播我哋應該冇㗎啦，應該做唔到呢個折扣，因為已經係嘛完啊嘛 f a n f o 係啊完啦，最後幾日係最後幾日啫嘛，最後幾日就你自己就真係要把握時間啊！啊，hello，Boogie 係 hello 你好啊！哇，我真係咧，其實基本上咧好忙啦，又要睇呢個又要睇呢個啦。喂，咁啊跟住自己搶啊呢一個，真係今晚真係超抵，最後一場㗎啦呢一個。藍色嚟。新寶藍嚟嘅，新寶藍嚟嘅呢一個係。係啊，新寶藍嚟嘅呢一個，咁就睇下啱就自己搶啦呢一個嚇，咁就睇下先，係咪嗰邊停咗啊？係咪停咗嗰邊嗰個直播嗰度？會唔會啊？係咪撈唔到啊？係咪有少少？因為如果係嘅話，我轉翻，突然之間佢停咗，我睇下先。我哋攞第二件出嚟先咯，咁如果係嘅話，定還是係我呢一度撈唔到啊？係，喂，我都唔知邊個撈唔到啊！究竟係邊個打邊個撈唔到啊？係邊個撈唔到啊？我都唔知邊個打邊個。好，跟住第二個，我哋攞第二個呢個散紙包做呢一個散紙包，不嬲呢個經典款式嚟㗎啦，呢一個咁就唔使講啦。呢隻係入面係防水嘅。防水同埋佢有一層呢個間隔咯，幾好啊！呢個底夠厚又裝到好多，同埋最緊要呢個佢襯咗色咧好靚，佢紅色咧係咁樣嘅，襯咗粉紅色魚，仲有阿江個名，咁就兩個色咯。呢個 HC01 頭先有冇講價錢？冇啊！嗰句話梗係有講啦，梗係有講啦。哇！佢想屈我冇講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呢啲人啊幾衰啊佢！佢而家嗱咁呢一個咧咁啊最經典嘅款式嚟㗎啦，呢一個都係我哋係啦。咁就兩個色又得，都係得翻兩個色㗎。係啊，我好咯，咁兩個色咯，咁話真係啊，冇呃你啊！佢話兩個色都冇啊，佢唔會收埋自己買嘅，你放心啦佢又唔會咁樣佢。佢好熱愛嘅佢好熱愛賣嘢俾你哋嘅，你放心啊！一定俾你哋睇先，一定俾你哋睇先。嗱，咁呢一個咩尺寸咧？8 cm 乘12 cm 乘5 cm， 邊個8邊個11？8 cm 高啦嚇，闊12，咁啊高闊咧5 cm 啊，闊5 cm 啊呢一個，咁就價錢咦咁抵嘅？喂，打開裡面睇下，嗱呢個都好搞笑嘅，想俾你哋睇下先。個鼻咧係咁樣樣㗎嚇，個鼻係咁樣樣嘅立體㗎，立體鼻，跟住咧佢又。阿乾喎，阿乾嗰個字嚟㗎啦，呢一個，咁啊仲要後邊咧有尾㗎嚇，有尾嘅佢呢一個，跟住裡面防水內裏，佢有間隔有 compartment 嘅佢呢一個，嗱唔知大家有冇即係睇開，可能有啲可能未睇過我哋嗰個 live 啦，或者可能買過我哋產品嘅嘢啦，通常見到有兩個呢啲位咧都可以加條帶做一個斜孭袋㗎，係啊，做一個斜孭袋，咁我覺得其實都非常之好啊！細細個幾得意嘅呢一個咁其實，咁價錢159，今晚咧都係做緊限時直播優惠，48小時做48小時，因為 Sogo 崇光百貨呢一個 Fan for Week 咧都即將完結㗎啦，我哋都冇折㗎啦，咁嚟緊真係好老實嘅，咁今晚你啱咧就自己搶埋佢啦，咁同埋講緊我哋啲全部都係新貨嚟㗎，真係全部都係新貨嚟㗎，從來都唔做舊貨，我哋講真嘅，連 Fan for 都做新貨，係新貨嚟嘅，係啊，人哋都讚我哋嘅，知唔知啊？喂，攞新貨係咁翻新貨賣嗰你哋啊？梗係啦，我哋呢啲唔客氣啊嘛，呢啲唔手軟嘅，我哋呢啲唔會 cheap 嘅，我哋係啊嗱，咁呢啲見唔見到嗱？呢一隻咁啊全防水內裏嚟㗎啦，裡面就呢一個價錢159啊！嗱，呢個係 HC01 啊嚇，呢一個 HC01黃色同埋紅色兩個色啫，係兩個色嘅佢呢一個，咁呢個 HC01 黐咗線啊！佢而家連呢個都上唔到，唔知做乜啊！佢發癲啊！佢梗係，所以由得佢啦。我決定放棄啊！今晚我放棄啊！我決定放棄佢哋，唔睇啊！嬲啊！睇唔到，唔知點解睇唔到啊！黐咗線啊佢，所以我唔好理佢啦。我等我得閒再研究下佢先。我哋跟住好呢一個 HC02 嚟㗎。嗱，先前呢個翻我個吊飾嚟嘅呢一個，但係同上一次好似同上一次嘅背飾好似唔一樣，我覺得係唔一樣咗嘅。今次係唔一樣嘅佢呢一個，見唔見到三個色？嗱，佢呢個可以扣喺個袋度㗎，佢呢一隻，咁佢做得都幾靚㗎，佢呢一個。我哋攞個袋出嚟扣一扣佢。好啊。
你求其掹一隻出嚟扣佢啊！喂 Francis 呢個紫色你冇喎，你有呢個紫色，但好似冇呢個嘅配搭喎呢一個。我覺得係幾得意㗎，愛嚟咧裝下呢啲臨審嘢咧都幾得意，睇下。裝 AirPod 又得咯。係啊，同埋佢做咗呢個好搞笑呢個手抽，勁搞笑咯！我覺得呢個手抽可愛到爆燈啊！呢一個我覺得佢咁啊，呢一隻後邊仲要有個刺繡貓嘅，見唔見到？刺繡貓睇唔睇到？睇唔睇到？刺繡貓 Haley 嗰個係銀色嚟㗎，你嗰個係喎，我個都係銀色 Haley 嗰個都係銀色。咁我哋掛呢個咧就係藍色嚟嘅，藍色嚟嘅呢一個係啦。咁有唔同顏色嘅。配色唔同，隻顏色唔同，唔係啊！你跟條帶啊，你係銀色啊，我係紫色啊，紫色嚟嘅呢個，咁啊睇下啱唔啱啊呢一個，佢做得佢有拍鈕嘅，佢呢一個都有拍鈕，佢呢一個，成個都係，咁就今晚都係做呢啲係吊飾啊，吊飾就冇字啦。今晚我哋講多次先，限時直播優惠，限時直播優惠48小時，同 Sogo 線上線下同步㗎啦，呢個折扣，呢個係真係好抵㗎啦，未試過一件都有9折嘅。咁啊，今晚最後一個直播，最後一場直播係 FanFood 最後一場直播，所以我諗應該真係有25號完啊嘛，25號完咁就冇㗎啦。應該呢一場直播係最後一場有一件都有9折嘅直播嚟㗎啦。咁所以咧啱就搶啦呢一個。咁呢一個係吊飾嚟嘅，吊飾咧就係冇折嘅，吊飾冇折嘅我哋。咁啊，吊飾、磁石都冇折。咁啊，其餘所有你其他嘅貨品你眼見嘅都有9折優惠，好冇？呢個129嚇，啱啊 cap 圖 send 俾我。係咪 HC02 啦？HC02 紫色，HC02 粉紅色，HC02 黃色。OK，呢個黃色幾得意嘅，撞咗個藍色。佢嗰個藍幾得意嘅喎，佢嗰個。配色好靚啊！今次啲配色好靚喎，我覺得佢有佢嗰個想法咧，睇佢估佢唔到喎，真係講真嗰句。好嗱，呢一個啱嘅就 HC02自己 cap 圖 send 相啦，自己 cap 圖 send 相俾我哋啦。尤其是咧 Facebook 嘅朋友咧，真係好抱歉。我對你哋唔住，我都仲未研究到究竟，我動工嗰層係啊！我試過好多方法都唔得，咁佢唔得我都冇辦法㗎，唔係我唔想喎。係啊，咁啊大家咧 cap 圖 send 俾我哋啦，好唔好 cap 圖 send 俾我哋啦？好，呢一個搞掂。咁其實今晚咧有好多小件啦。上一場咧，我哋上一場我哋做咩啊？我哋做啲大嘢啦，上一場我哋都係。今次咧，我哋呢一場做翻啲細件啲嘅俾大家睇下啦。咁啊，大家都可以買下啲心頭好過癮嘢啦。老鼠仔，睇下先，老鼠仔見唔見到？老鼠仔嗱，3個色、5個色，我哋要褪後少少，5個色係啦，5個色。我呢隻係我揸住係咩咧？粉紅色嘅老鼠仔，粉紅色嘅。灰藍色 Haley 揸住綠色、黃色，同埋一個好淡嘅粉紅色。打開俾大家睇下係咩嚟先，因為先前曾經出過咧係好細隻嘅，真係好細隻到不得了嘅。但係呢一隻咧，佢係有防水內裏，咁其實基本上你可以裝真係臨審嘢，我覺得佢好得意咯。同埋佢做得同埋佢呢個個鼻咧，我哋咁耐以嚟出嘅老鼠，我想話俾你聽，我哋咁耐出嘅老鼠個鼻咧係一粒珠嚟㗎。粒珠係啊，先前都係粒珠嚟㗎。咁所以佢做得係有味嘅，佢勁搞笑有味咯，同埋我覺得佢勁得意啊！呢一個我都覺得。咁佢有呢個，咁你可以扣喺。同埋佢好實淨喎，佢呢一個好實淨喎，佢呢一個我哋可以放啲咩落去？我 AirPod 真係應該就唔得㗎啦，我覺得。好老實。AirPod 好似勉強得滯。你話俾人聽，冇人信啦，俾人鬧應該。真係會啊！你講大話。好嗱，呢隻有幾大隻？俾你睇下先。嗱，講一次先，呢個 HC03 HC03嚟嘅，3.5 cm 係高啊嚇，Haley 落咗係高3.5 cm，闊7.5 cm，呢個位係有5 cm 㗎。你唔好睇佢好似好細啊，其實一啲都唔細㗎，我覺得佢個底呢度咧係啊，都唔細㗎佢呢一個，同埋好實淨。先前翻嗰啲咧軟掉掉㗎。係啊，冇咗個防水內裏，冇咗個車邊咧，呢一個咧實淨啲嘅呢一隻，我覺得幾好嘅呢一個。價錢幾多錢？129啊 HC03 藍色 HC03 粉紅色，好似有少少曝光喎，你呢度係嘛 ？IG 係啦 ，IG 嗰邊 HC03嘅粉紅色，跟住 HC03嘅綠色 HC03黃色，係啦，呢個真係好淡嘅粉紅色。淡粉紅色啊，真係淡粉紅色嚟嘅呢個，啱咧就自己 cap 圖啊，因為隻耳仔做得都好惟肖惟妙啊，其實都好搞笑，都好得意我覺得呢個價錢129，價錢129呢一個抵用嘅呢一個，因為先前
之前出嗰隻好細隻嗰隻咁樣嘅吊飾咧，都60幾蚊㗎。係啊，都60幾蚊㗎嗰隻嘢，所以都唔平㗎。其實我覺得佢嗰隻嘢，但係如果你話呢一隻嘢先係120幾蚊，我覺得幾抵啊，幾抵玩嘅呢一個，我覺得佢好。跟住我哋再睇仲有乜嘢啊？好多其實今晚啲貨細件嘅貨，Hailey攞咗好多出嚟同你哋做喎，今日佢。跟住仲有呢一個電話手繩，電話手繩，電話手繩呢一個4隻色，4個色呢一個，係啦。咁呢4個色睇下先。嗱，有紅色。你睇下我哋全部都未開啊！呢啲全部呢啲扣咧都未開嘅，呢啲全部都真係都未。佢哋因為都真係盡量都 keep 翻啲新俾你哋咧，唔開我哋都好少開。嗱，呢個係米杏色啊，杏色嚟㗎，呢個係杏色嚟㗎呢一個。咁我呢個真係紅色大紅色嚟㗎嚇呢一個。跟住佢揸住嗰個係灰色同卡其色，係啦，4個色嘅4個色。呢個係 HC06 HC06，嗱，長係16 cm 啊，長16 cm，愛嚟做乜嘢嘢咧？電話手繩，同埋有啲客咧真係中意愛嚟做電話鎖匙扣，真係做愛嚟扣鎖匙啊！佢呢一個直情愛嚟。咁其實所以其實基本上呢一個係功能性都幾強㗎啦，呢一個因為本身佢係我哋嘅王牌啦呢一隻，咁再加上阿乾加條魚，加條魚，要買啦，咁係啊，要買啦，係咪先？有魚唔係唔買啊嘛，有魚有魚啊嘛。呢個 HC06 95蚊咋，95蚊咋，係咪好抵啊？大家覺得係咪好抵啊？所以我覺得佢其實基本上今次翻嗰啲貨都唔係特別貴，我覺得其實都幾值得買嘅，即係好老實講，咁嘅價錢買到咁嘅質量。所以抵啊，抵！今晚自己搶，好冇？4個色。係啊 ，Lab 你好啊 ，Hello，你哋好啊 ，KL 你好。哇，真係今晚仲有好多抵嘅嘢，仲有啲咩啊？呢個手提袋，又係好多顏色嘅喎，好似我記得呢一個。好多顏色嘅喎，呢一個我記得。睇下先，4個色喎，齊咗。係嘛？有紅色，有白色，白色好少翻㗎。我想話俾你聽，黃色同埋黑色係啦，呢4個色。咁啊，基本上咧少翻嘅，真係少翻㗎啦。呢啲顏色講真嗰個，尤其是白色啊，白色我諗你自己喺度做咁耐，你真係冇乜幾可翻㗎啦。佢白色嘅貨嗱，真係好有少少爆嗱，睇唔睇到 IG 嗰邊係啦？咁啊，佢可以後邊有少少有公仔嘅呢一個，可以。係啊，佢後面佢背脊，係啊，佢個背脊嚟嘅呢個。係啊，會清楚啲係咪咁樣樣？I G 嗰邊冇爆得咁緊要啦，而家係咪應該好啲啊？嗬。咁就有白色、有黃色、有黑色，仲有我個紅色。其實我覺得呢個遠啲先，俾你哋睇下先，遠唔遠到啊？我哋遠到喎。嗱，白色係咁樣樣嘅，紅色都幾靚，其實兩個顏色。其實就算黃色啦。不過我覺得黑色其實咩色都好襯，同埋最緊要係乜嘢咧？佢容量好大就真嘅呢一個超大容量喎呢一個。你唔好睇個袋仔細細，講真㗎，兩把遮嚟啊，真係放得到㗎，真係㗎。係又要放遮，把遮你唔好以為佢咁細把，唔係咁即係咁細個袋啊！俾翻啲你先，佢真係放到㗎。放一把遮㗎，佢唔係放唔到個電話，更加唔使講啦。遮、電話、銀包其實基本上無痛㗎，呢個都係唔使話死塞難塞㗎。佢呢一個嗱，睇下就咁落街，就咁落街，同埋咧好多客咧特登，終於剛開始開始咗陣咯。我哋介紹咗幾個5-6個產品到啦。喂，你係咪想睇公仔啊嗰啲啊？如果係嘅話咧，一陣話俾我聽，我俾一陣俾你睇，直接喺呢度。嗱，咁呢一個咧。可以放好多嘢嘅，佢個尺寸係乜嘢嘢咧？呢一個係響呢一度 HC05嚟㗎嚇，HC05嚟望望先啊嚇，見唔見到先？呢一個嗱，呢啲全部都係刺繡嚟㗎啦，呢個刺繡嚟嘅呢一組全部都係。咁你見到佢條魚咧都好立體啊，呢一個位置度。咁然後後邊有後 pat 有後即係叫咩啊？背脊係啦，佢個背脊係有背影啊，係你有背影嘅呢個。喂，報咗個尺寸先嗱，呢一個13高
20長，呢個深10 cm，深10 cm，呢個係 HC05嚇，價錢269，價錢269。今晚真係最後一場同 Sogo 同一樣嘅折扣，我覺得真係啱嘅就要搶9折，真係冇乜幾可，一件都有9折，認真真係認真嘅。真係好老實，真係次次兩件9折嘅咧，係咪先？嗱，今次一件都9折啦，嗱冇啦，完啦，真係呢場直播，因為點解咧？我都話 fan 好完啊嘛 ，fan 好完咁我哋就冇嗰個折扣噶啦，已經係咁啱你就自己揀啦 ，HC05 啦，呢一個長13高13，長20。闊10 cm 可以放到把遮，攞翻把遮出嚟俾大家睇下先。一陣爭啲唔記得咗，真係有把遮㗎。遮因為平，唔係把遮減價，真係平賣晒啦，真係好彩，多謝你哋咁熱烈嘅支持啊！真係中意黃貓嗰個啊，黃貓係咪呢一個啊？黃貓定還是你話講緊？嗰個公仔一陣轉頭攞俾你睇下有冇先。我頭先我翻嚟好似應承咗你，佢 WhatsApp 我問我黃貓嗰個公仔，我哋仲有冇啊？一陣如果有我攞俾你睇。係啦，咁啊呢一個咧，然後啱就自己揀啦，269啊嚇，有4個色。都好靚㗎，其實佢4個色都好靚，其實我中意黃色。你中意黃色？我好中意黃色嘅，其實識我嘅人都知道我中意啲咁樣黃啊。係啊，開心啲嘅顏色我都係中意啲。所以我覺得係4個色啊！咁我睇下移遠少少俾你哋睇下會唔會好睇啲啊？得唔得？會唔會容易啲睇啊？阿希蓮可能企遠啲就可以攞得到，再遠啲，你同我行遠啲，最遠啦，行遠啲咁啊！好啦，咁就唔俾佢出鏡啦，跟住好啦，咁樣得唔得？係啦，咁啊希蓮咁樣揸都好靚嘅，其實佢呢一個咁樣，我覺得我呢一個我都覺得好好睇，但啱就自己揀啦吓，好。長話短説，仲要係呢個咁樣闊口嘅，有魚啊嚇，都係有魚啦。咁啊幾200蚊到，我覺得折咗200幾啫嘛，好似都幾抵嘅。我覺得呢一個，佢把遮要長期放喺度咧，我嚟做嗰啲叫咩啊？道具道具啊！中意黃色嗰個貓，你係咪講緊呢一隻啊？Lala， 你係咪講緊呢一個啊？你係咪講緊呢一隻嘅黃色啊？我哋有冇啊 Hilly 好似冇啦，得翻紅色同白色同埋粉紅色嘅我哋。係啊，乜嘢先？紅色、白色、黃色。係喎，紅色、粉紅色、白色、黑色，係，佢啱。嗱，你啱咧呢一個你就 cap 圖俾我哋啦。如果你中意嘅話，黃色我就冇喺度啦。嗱，呢個價錢318嘅，價錢318，呢個經典款式嚟㗎啦，經典款式呢一個價錢318呢一個。呢個你如果啱，你就 cap 圖 send 俾我哋咯。哇！佢攞呢個重頭戲出嚟啊！你想點啊？你係啊，佢係7號嚟佢係叫7號啊？係嘛？係啊。嗱，佢攞呢一個出嚟，呢個同呢個係毛巾質地嚟嘅喎，呢一個同埋咧呢個係紅蘿蔔咧，勁搞笑嘅喎。呢個紅蘿蔔，喂，如果咧 Facebook 嗰邊咧真係唔好意思啊，今晚又要再一次講唔好意思啊嚇，可能真係要留言俾我哋或者 cap 圖俾我哋啦，因為我而家即時覆唔到你哋信息，我都睇唔到，唔知做乜嘢，點解我部電話都咁？如果係嘅話，你哋繼續留言冇問題㗎，繼續留言俾我，我係晏少少轉頭我就完咗 live，我就回覆翻你哋啦。咁就你話俾我聽，你哋中意乜嘢就可以照落單，或者 WhatsApp 我或者 capture 俾我哋都可以咯，好唔好啊？嗱，呢一個係 H 乜嘢㗎？HC07 嚟嘅佢。HC07，因為其他色已經賣晒啦。賣晒？係喎，好似係喎。係啊，真係喎。係啊，賣晒啦呢一個。3個色，佢毛巾料，佢頂帽可以除嘅，咁樣咯。因為後面佢都有條立體嘅，呢個都係咁樣。嗱，呢一個同埋頂帽可以除得㗎，有啲唔知道咧，頂帽其實係可以除得㗎，佢呢一個除得㗎，佢呢一個。咁同埋咧，佢嗰個成件事咧，我覺得佢幾得意㗎。因為點解咧？佢係除咗出嚟之後咧，因為我哋都好老實嘅，我哋做嗰啲吊飾公仔咧，唔會話好似出面坊間咁樣咧遮醜咧，淨係揾頂帽遮住佢一半啊，即係然後做少少咁樣，真係全隻做晒㗎，我哋跟住然後同佢戴翻頂帽㗎，同埋咧佢對眼咧。你知唔知係唔同顏色㗎？呢對眼啊，上面呢一對眼啊，兔仔嘅每一隻嘅兔仔嘅顏色都唔一樣㗎，佢。因為
佢要襯翻佢呢件。係啊，佢要襯翻佢啊，件衫係咪？冇錯，咁所以其實佢隻都唔一樣嘅。其實我覺得好得意嘅，本身我哋呢一個都好好賣嘅呢一隻。咁講真嗰句，尤其是咧有啲客咧特登我嚟揾兔仔咧，有啲風水嗰啲咧，我唔知你有冇。我有個客好似係特登風水買咗好多隻佢嗰次都係啊。咁因為佢又得意啊嘛，又唔係話真係咁 classic 嗰啲老土嗰啲咧，所以咧呢一個咧大家如果啱咧就自己揀啦。想睇小貓袋、小貓袋。小掛貓袋仔之前，我梗係記得啦。攞嗰個而家佢因為你而準備咗啦，佢準備咗啦，佢已經佢好乖咁樣準備咗啦，佢已經。我講埋呢個先，咩講價錢啊？呢個咩 number 啊？HC07呢個嗱 HC07，你話係咪好大又唔係好大嘅？咁講真嗰句，一般吊飾比一般吊飾嚟講，佢都算係大嘅啦。其實佢都算係大嘅咯，我可以攞遠少少俾你大家睇下先。佢都算係大嘅啦，係啊，同埋連埋個身啊嘛。佢呢一個嗱呢一個，我睇下可唔可以擺埋一齊近少少先，大家咁樣樣嘅，咁樣樣得唔得？可唔可以喺呢一個咁啊？價錢138，價錢138啊嚇！咁啊吊飾真係都出色啦，呢個係非常出色噶啦，呢個吊飾已經係咪可以？係咪 IG 可以睇到啊？我睇到 IG 留言啊，你知唔知啊？但係咧，我係唔知點解 Facebook 真係有冇人可以解救到咧？我記得好似有個客戶都好好咁樣問過我，喂，你係咪淨係嗰度睇到？可能佢係咪諗住想救我？應該想救你係咪？佢拯救我，因為佢見我幾場直播都搞唔到啊！可能佢覺得太好笑，佢忍唔住啊佢。係，跟住好嗱，之前呢個我係 Facebook Angel，哦，hello，你好啊，我真係完全睇唔到佢，連條片都唔俾我撳入去啊！而家佢直情係，我唔知佢想點啊，我覺得佢唔知做乜嘢事咯，所以我決定我唔想嘥時間啊，我要為咗你哋，我唔可以再浪費我嘅歌音。好嗱，呢一個。係啦，咁啊之前咧記唔記得搶過咧？之前要預訂咧，今次我哋翻咗，今次我哋都翻咗。嗱，翻咗唔同色嘅，嗱呢個係卡其色嚟嘅，我呢個卡其色嚟嘅呢一個。Hailee 揸住呢個咧，你唔好以為佢好似一樣啊嚇，但係咧佢呢個位咧係唔一樣顏色㗎，見唔見到啊？個身呢個位咧係唔一樣顏色㗎。咁我呢一個咧就係黃色拼綠色。黃色拼綠色 Hailee 嗰個咧係黃色拼啡色嚟㗎，咁裡面咧，我覺得好似同上次嗰隻有少少唔一樣，你覺唔覺得啊？個形態上變咗正方形啊！呢隻貓方啲係咪？係啊，方啲啊！上一次嗰隻咧係圓潤啲㗎，唔係方啲㗎，係圓潤啲㗎。係啊，方係方啲。你睇下佢個 pad，你有冇見過正方形？係啊，佢後面你有紋㗎條尾，正方形嘅貓 pad 啊，大佬！你哋有冇見過正方形嘅貓？同埋佢有斑紋啊，我覺得佢好得意啊！嗱，佢呢個咧都係有帶嘅，又係斜孭帶嘅呢一個。你斜下嚟睇下先啦，斜一個嚟睇下呢一個。我覺得佢勁搞笑喎！呢個上一次咧粉紅色咧同紫色咧已經俾人搶購一空，好快啦！真係你哋真係好俾面啊！嗰次真係哇，買到你知唔知我同佢啫？我講個笑話嚟聽啊！話説咧，我哋嗰次咧咪就係買呢一隻嘢做直播嘅，要訂貨嘅。我哋喺度打單，一路喺度開單，一路喺度開單。嗰晚夜晚開到好夜，我哋都跟住佢哋話：喂，Grace啊，冇咯喎，我哋真係冇，仲爭人哋好多隻喎你咁我講，我咩啊咩爭人好多隻啊冇啊唔係啊訂咯我講，唔係啊冇得訂㗎啦，你唔好再係咁落單啦你唔好係咁同你講話有啦你咁我講喎，跟住真係好辛苦咁樣跑翻嚟，真係好辛苦咁跑翻嚟嗰一次。滿足晒俾大家，冇爭任何人貨，完全係冇爭人貨嘅，我記得係嗰次係。但係跟住咧，但係好好笑同我講，哇！下次你唔好啦，咁樣賣唔到咁多，冇啊咁我講。所以真係基本上呢一隻咧係上次都真係搶得買好多隻，上次買10幾隻我哋好似係咪啊？好似唔到有10幾隻我記得好似買咗都，淨係落單嗰晚落單都落咗10幾隻嗰晚。今次就翻唔同顏色咯。係啊，今次就翻唔同顏色。今次翻咗幾多隻啊？冇啊。咁多咋？咁多啫嘛！依家真係慘，要多一隻我都冇㗎啦。佢真係慘喎，冇啊！佢真係咩都會拒絕我，冇咯，係咁多咯。
又係咁樣樣，唔係因為我哋有啲新已經賣咁啲啦，可能佢哋有。係啊嗱呢一隻其實都幾得意我覺得。呢個係咩 number 啊？係咁喺度噏喺度講嚇。HC10 啊嚇嗱，HC10嘅黃綠色。我想要紫色，冇啦，紫色已經賣晒好耐啦。嗰陣時已經係紫色係限量到不得了，唔知得3-4個客買到咋紫色。我係攞晒成手貨，係直情係我可以講話俾你聽啊。係啊，嗰次真係成手貨攞晒咁滯啦。其他地方翻嗰啲貨咧，我都攞埋人哋嚟賣嗰次係。冇啊！係直情冇晒啦嗰次，唔知全部總貨量唔知翻咗10幾20隻㗎咋，攞晒啦俾我哋。嗰場直播已經係淪陷咗人哋嗰場，係啦。因為上次冇呢啲色嘅。係啊，嗱有黃綠色，呢隻咧係卡其色。Haley 呢隻係黃啡色。如果落單嘅話咧，就係 HC10，真係要打多少少字啦。HC10嘅黃啡啊，或者 cap 圖俾我咧。HC10嘅卡其啊，HC10嘅黃綠啊，咁樣樣咯。係啊。帶咗隻貓出街。係啊，斜咩？哇！佢手拎好靚啊！我個客咧嗰日咧，佢掛喺個袋度啊，佢勾喺個膠到好短啊！試下你真係㗎，佢咧將呢一個咧唔使教啊，佢直情響攞呢一條啊，睇下先，攞呢一個位啊。扣喺個袋度啊！咁樣樣咧，我扣落個袋度先，我攞個袋出嚟扣俾你哋睇下先。因為佢嗰次係即係我覺得佢整得幾靚喎，佢嗰日係咪啊？整俾我睇，我要揾。咁佢本身咁樣係得意嘅。嗱，其實我覺得呢個色都好靚啊！佢咁樣襯啡色。黃色先。上次咧佢係咁樣樣咧，價錢339啊，價錢339啊，佢呢一個冇加價。都係依然嗰個價錢，同埋佢做咗好靚咧。我想話俾你聽，佢唔係馬虎㗎，佢做晒呢啲咁樣嘅配件咧，呢啲全部咧佢真係包晒㗎，有晒顏色，唔係做顏色嘅。佢呢一個開口扣嚟㗎，佢呢一個開口扣，犀利啊！新 terms 啊！犀利啊！新 terms 啊！嗱咁樣樣咯，佢個袋係正喎，咁樣。係啊，係咁樣樣咯，我覺得幾型喎。佢呢一個幾得意㗎，佢呢一個。係啊。幾可愛喎，我覺得。我嚟攞嘢。係咯，你呢度咪可以擺其他嘢。喵，佢都 OK 㗎。你有喵？咁當然你冇執到我哋咁長啦。我哋點解會咁長？因為你唔會塞膠袋。塞咗膠袋因為。喂，我嚟裝環保袋都幾好喎。可以啊。係喎，幾得意喎呢一個。喂，啱我諗下呢個乜嘢 number？HC10 啊嚇嗱。呢個係長8cm、闊8cm、深呢講緊係5.5cm，全長17cm，即係咩意思啊？成數嚟㗎。唔係啊，呢隻貓啊咁長啊。對唔住，我俾你哋睇下嗰陣時，度埋俾你哋睇。我都自己睇忍唔住先，8cm 乘8cm，跟住全樣加減數嚟㗎，呢啲全部都成數咁樣，好似未知係啊339再9字啊，339再9字。下次唔好再計加減乘除數，我真係忍唔咗，俾你哋好快俾你望一眼，好食。你睇下，係咪全場？係咪計體積嗰啲計面積啊？我哋要好好笑啊 Haley 好叻㗎，計呢啲數，佢好細心嘅，佢會計埋俾你咧。你因為知你啲數每份加埋有幾長？呢度咁長，17cm。好笑！嗱，呢個 HC 乜嘢嚟㗎？喺度笑，唔好笑住先。HC10係啦，HC10嘅黃啡色。嗱，睇埋個 pat pat 先，我哋 HC10嘅嗱咁樣嘅嚇。嗱，我呢個 HC10嘅黃綠色，HC10嘅黃綠色，仲有 HC10嘅卡其色，HC10嘅卡其色。啱嗱，真係講真嘅，今晚就自己落48小時落單啦。呢一場直播係最後一場，係一件都有9折嘅，係最後一場啊嚇！下一場係唔會有，因為 Sogo 嘅 Fan Movie 已經完結啦。我哋做埋呢幾日嘅啫，如果未落嚟嘅客咧都落嚟啦，落嚟行下啦，逛下啦，又消費下，又或者落嚟探下佢哋啦。係咪我啦？探下。喂，係啊！你知唔知嗰日啊？嗰日你顧客 WhatsApp 我啊，定我講點解我落出嚟都唔見你嘅？點解而家咁樣？其實你哋唔真係㗎，我真係嗱，而家都好少翻鋪頭啊！講真嘅，真係真嘅。我諗我一個月都翻唔到2-3次，除咗開 live 同你哋，所以我先翻嚟嘅啫。其實 HC10嘅卡其實好啊，Lala 多謝晒。呢隻冇啦，呢隻快啲啦，係啊，Lala 佢要咗啦，呢隻冇啦。我為慎防咧，我哋有錯漏啊！
我哋而家咧要直情係即時影相，我哋要，因為點解咧？新房有甩流，我哋而家做得好全面㗎啦已經，因為我哋睇 IG 係冇可能睇得翻嘅，全世界都呢一個係全世界都睇唔到㗎。好，繼續講翻言歸正傳。嗱，總言之就呢一隻自己搶啦，冇啦，得3隻隻係咪？真係得3隻隻嘛？係啊。哦，好啦，咁佢話得3隻就真係冇啦，咁賣晒啦，咁佢就真係好自己嚟啦呢一隻嚇。咁啊，我覺得呢一隻係可愛嘅，呢一隻係超可愛嘅。我自己都想據為己有，但係咧我係買唔到，因為點解咧？我係留翻俾你哋買，我先至可以繼續買嘅。好，呢一隻我覺得真係靚，呢一隻係啊，幾好都好幾好笑喎，同埋可以斜咩呢一個？佢哋嗌佢做貓貓喎，佢哋嗌佢做。我個客叫佢嗌佢做貓貓，咁佢事實真係貓貓嚟嘅，自己嗌佢做貓貓，真係貓貓嚟㗎嘛。好，再嚟我哋馬騮仔袋啊，好唔好啊？我覺得好靚，我自己會買呢一個，我真係勁中意嘅呢一個。我都覺得好靚啊！超中意啊呢一個，我真係超級中意啊！我勁靚，我覺得佢。Francis， 你落咗嚟有冇買到啊？有冇買到啊？你呢一個冇理由唔買㗎，紫色馬騮。呢個係你囊中物嚟㗎 Francis， 唔得，我要可能開翻 Facebook 又要同佢傾下先。呢件事要同佢傾一傾先。喂，呢一個咧係針佢呢一個嗱，呢一個咧實用性好高嘅，講真嘅，佢係講緊個尺寸咧係大於個把遮㗎啦，真係大於個把遮㗎啦佢。大於個把遮㗎，你諗下一把遮，我把遮係一個掌心咁大把，然後佢係可以放到大於個把遮㗎，佢呢一個，我覺得好正嘅呢一個，我都係要買黃色和紅，我啡黃色，啡黃色，嗱呢邊咪叻咯，就係啦嗱，所以我話俾你冇啦，呢一個話俾你聽，唔要就真係冇啦，得一次嘅9折嘅咋呢一件係咪先？嗱呢一個咁樣嘅，可以咁樣放嘅佢呢一個，你買咗簡小姐，簡小姐買咗乜嘢啊？買咗呢一個啊嘛係嘛？佢買咗。今日落咗嚟啊簡小姐？唔係啊，佢上次落嚟啊。哎呀 Haley 幾好。記得㗎，佢上次嚟買咗呢個黑色啊嘛。係啊，記得㗎佢哋。好嚟，我哋講咗呢個先。嗱呢個咧紫色嚟嘅，咁佢個頭咧係可以開到，冇理由 Francis 唔買嘅，我唔信，我唔信 Francis 會唔買。Francis 你同我即刻落單，呢個冇可能唔買㗎佢。真係好靚。係啊，呢個可以開嗱，呢個係真係可以放到 AirPod，真係可以放到㗎呢一個，我即刻攞，我即刻攞。而家睇下有冇呢一個 AirPod 先。我個 AirPod 去咗邊啊？點解唔見咗嘅？得意啊！呢個真係，佢啲色咧好靚，因為佢哋拉鏈咧，睇下先，係撞色㗎。嗱呢個 AirPod 啊嘛，真係放落去，啱啱好係咪啊？真係放到㗎，佢呢一個，真係。你諗下，係咪先？所以我覺得呢一個其實好靚㗎，佢呢一個，同埋佢本身佢呢一個咧，佢裡面咧唔會話好多花巧嘢。唔會好多花巧嘢，講真嘅。但係佢車咗咧2層禮布嚟㗎，佢呢一個真係2層禮布，唔係話單薄到一陣風嗰隻嚟㗎，佢呢一個。嗱，又俾啲咧可能未睇過我哋 live 嗰啲或者未買過我哋產品嘅客睇啦，見唔見到我哋啲產品全部都係車好晒包邊，然後咧唔會話真係核核突突嗰啲嚟㗎。我哋嗰啲做工係非常之好㗎，我哋講真嗰句。再加上睇埋又係咁加上，係咁加上，不停咁加上去上去睇。嗱，睇下有馬騮仔有香蕉，呢條香蕉係立體嘅嚇，立體嘅。Hello Carmen 你好啊 ，Hello。嗱，呢一個貓貓見唔見到？見唔見到手嗰啲？見唔見到？可能有少少反光 IG 嗰邊。嗱，隻手係可以反起嘅。有咩顏色？4個色。4個色。紫色、拼黃色。嗱，齋打得㗎啦，呢個紫色得㗎啦，呢一個係乜嘢嘢嚟嘅咧？呢一個係。HC04 呢個真係要必買，我覺得真係好抵之餘，同埋佢真係好靚，講真嘅，做工亦都好靚。HC04啊嚇，17×24 17高24闊17高24闊啦嚇。嗱，呢個係紫色，呢個係粉紅色。粉紅色佢撞咗一個好得意嘅西瓜紅色嚟㗎，佢呢個成個 contrast 我覺得好開心，我覺得佢基本上係咁。跟住呢個紅色，其實紅色都好靚㗎，我覺得紅色咧拼咗個
帶啡嘅一個拉鏈嚟㗎，咁啊黑色拼藍色，黑色拼藍色，呢個 HC04啊，HC04價錢幾多？228超抵㗎啦，228好好用又靚，好實用又靚，梗係啦，簡小姐真係好好用嘅，你買得嘅嘢點會唔靚嘅簡小姐？咁係啦，係咪先？即係嗱呢個紅色 HC04 紅色 ，HC04 黑色 ，HC04 粉紅色。HC04 紫色，價錢228。嗱，今晚都係講多次啊！最後一場直播係 Sogo 同步折扣優惠啊嚇，好少可一見都有9折嘅啦，啱就自己揀啦。袋呢個位可以開得超靚嘅啦，嗱前後放把遮落去，一定冇難度。係佢好大個㗎。嗱，其實好大個喎，真係超大個㗎。講真㗎，真係好好用啊呢一個，所以我覺得買啦，200幾蚊，折咗200蚊啫，所以我覺得好抵喎，超抵啊呢一個，係啊，超級抵啊呢一個，所以我覺得冇係呢個好似翻咗唔係好多㗎咋，翻咗幾個啫嘛呢一個，每個識翻幾個。嗱，我哋夠貨賣嘅本身夠貨賣嘅，做完呢場直播就做完呢場直播就應該唔夠㗎啦，係啦，咁就好。我哋仲有其他仲有乜嘢呀？嗰個手提袋啊，呢一個啊，係啊，即係好多呢啲細件好多。嗱，呢個先前咧又係好多人好中意嘅，呢一個又係。點解咧？呢個係個個都覺得佢係夠實用㗎啦，實用到點樣咧？我話俾你個客係可以攞把遮放，唔係吹水㗎，真係㗎，唔係吹水呢單嘢真係唔係吹水㗎，佢呢單嘢放遮。佢真係攞出嚟同我講，哇！我攞放埋把遮啊，跟住係啊，佢又放銀包啊，放乜都得。基本上嗱，你睇下你哋講笑啊，真係好睇落好細，係啊，我哋佢又好中，你終於睇得通啦，係啊，你終於睇通透啦呢件事。係啊，我哋啲袋真係你估佢唔到㗎，你以為佢好細個咩？其實佢可以放好多嘢㗎。其實基本上嗱，裡面防水內裏嚟嘅呢一個唔得，我要放翻把遮落去先，我要放翻把遮落去嗱。咁跟住有呢一個，見唔見到呢個木魚公仔？我覺得佢配色都好靚嘅，佢呢一個成組撞翻晒同埋一樣顏色嘅啦，個 contrast 冇上一次嗰個係啦，同埋佢冇上一次嗰種拼到係咁大嘅對比，今一次咧柔和啲嘅，成組係柔和啲㗎，係啦，柔和啲嘅。咁呢一個咧前面仲有一格，買開我哋嗰啲咧，其實都知道咧，呢3隻貓嘅產品咧，其實咧佢嘅手工係除咗靚之外咧，價錢咧都唔會話真係好抵嘅，好老實講，因為點解手工多？嗱，望下先，淨係睇刺繡咋，剪貼布咋，就真係值回票價㗎啦！佢呢一個，再加上咧本身佢做晒呢啲咁嘅包邊咧，超靚㗎啦！佢呢一個，佢做咗呢啲小扣咧，可以愛嚟俾你做扣啲小件啊，我覺得幾靚嘅佢呢一個，做咗前後㗎佢呢一個，係啊前後㗎佢呢一個幾得意㗎，望到佢唔〜好似好細，但係實用性就好高咯。呢個幾多錢啊？HC11嚟㗎係嘛？係。HC11，我哋要後翻少少先。HC11嚟嘅呢一個長10cm，唔係長高10cm，長18.5cm，18.5cm。咁呢個位咧闊咧係6cm 啊嚇，價錢347，今晚做直播，今晚限時直播優惠48小時，我唔做24啦，因為我知道有時你哋可能睇 PayPay 未必睇得切啊，咁啊做48小時，線上線下同步價錢，一件都9折做俾大家。最後呢場直播係咁樣嘅折扣優惠嚇，OK， 咁就大家自己啱嘅就真係自己搶啦。價錢347折實咗都係310到，係喎，所以好抵啊，真係好抵啊。其實基本上嗱，俾你睇下呢個水藍色 HC11嘅水藍色 ，HC11 嘅水藍色。HC11嘅綠色係啦，綠色 HC11嘅卡其色，其實佢每一個細節咧都做得好靚，真係佢啲細節位咧做得好靚，即係同埋買開嗰啲都好少，都好多都會知道咧呢啲咁樣嘅配件咧，其實佢好少話真係叫咩啊？有擺喺個袋度啊，所以我覺得其實好靚㗎。其實本身佢呢個袋同埋好少湊，佢1年裡面出唔得多㗎呢啲咁樣嘅款式。其實講真嗰句，即係我講緊係有呢一條魚啊，唔
唔多㗎佢，真係一年可能得幾件嘢㗎咋，一年得幾件嘢賣晒就冇，唔係個個都有㗎佢呢一個係啊，所以我覺得如果啱咧就自己揀咯，同埋佢開口開得夠大呢一個，即係如果做一個化妝度都幾靚㗎，成抽攞出嚟去 toiletry 哇，係咯，都 OK 啊。幾靚呢一個，可以係咪？係咪可以？可以。可以，好，佢話可以，好。下一個，跟住我哋做咩未做單咩袋？單肩袋未做喎呢一個。爭啲我冧晒啲線碌啊，係嘛？好呢一個呢個經典款啦，唔使講啦，可以上膊孭，但係上膊孭得嚟咧夠輕身，超正嘅呢一個。我想講話俾你聽，呢個係藕粉色嚟嘅，藕粉色佢係鼠加呢個貓貓係啦。咁啊呢個咧阿希妮揸住呢個咧係叫。淡茶色係嘛？淺茶色係咪？綠茶色嚟嘅呢一個係綠茶色嚟嘅呢一個，咁然後有黑色，我呢個就係牛粉色我呢一個，呢個嗱尺寸就真係大㗎啦 ，iPad 一定放得落㗎啦，唔使講㗎啦，打開俾大家睇下先，裡面咧睇下先，嗱做咗有雙層裏布㗎啦，佢呢一個都係有電話格。見唔見到？裡面再做咗個暗格大暗格嚟嘅啦，都唔係細嘅呢個暗格。咁輕身真係好輕身嘅呢一個，超輕身嘅。同埋我一定要介紹，又要重複又重複，重複又重複咩啊？放啲嘢落去唔墮啊嘛！又嚟啦！我嗱，真係嘅，我哋啲袋我好有信心㗎，真係講笑啊！你估我？你睇下我放 iPad，你見唔見到？係咪好靚啊？平時嗰啲。墮晒啦已經，佢嗰個冇嘢嘅，佢嗰個冇好俾佢呃到啊，以為裝咗好多嘢啊，佢扮嘢啊，扮嘢嘅啫。好啦，咁啊跟住，唔係其實即係容量大嘅，你睇佢放 iPad 呢一個，係啊，夠大揀唔到知唔知？佢幾大個？佢呢一個同埋佢價錢咧唔貴嘅喎。嗱，首先我哋講一講先，咪住先，講一講個尺寸先啊嚇。26高，32長。32啊嚇，32長嘅，講緊係由呢個位度到嚟呢個位啊，唔係呢個位啊嚇。咁啊高26㗎啦，咁基本上 iPad 一定裝得落啦。咁然後呢個位闊，個闊咧係12cm，其實好夠㗎啦。佢呢一個真係裝好多嘢都得㗎啦。價錢幾多？378嚇，價錢係378。今晚真係連做埋佢，今晚做埋呢場直播佢。一件都9折啦，嚇！今晚全部以個數為準啊嚇！係啦，上一次真係哇幾靚喎，咁樣孭都，又加埋呢隻嘢，係嘛？係咪要配啊？撞色出晒事，我冇講啊！出晒事，唔係啊，好靚啊，我覺得唔靚咩？我都幾得意啊，係咪先？喂，如果你真係啱呢個朵，我覺得可以咁樣襯喎，幾 match 喎都，我覺得幾好唔錯喎，係啊，幾得意喎呢一個。好，跟住。佢呢個黑色，呢個係 HC09 黑色，HC09 綠茶色 ，HC09 牛粉色，HC09 牛粉色嚇。咁啊價錢378，咁今晚限時直播優惠48小時，等你哋睇 payback。咁啊，基本上夠晒時間㗎啦，一件都9折啦嚇。咁啊，最後一場只此一場，最後一場唔係只此一場，係最後一場啊嚇！最後一場我哋做埋呢一場有9折優惠，兩件9折，因為都可能又回復翻㗎啦，好快又基本上，因為其實一件9折都未試過，係咪先？都未試過。仲有啲咩啊？我哋 Hedy 今晚 Hedy 係咁不停攞嘢出嚟。哎呀，好得意㗎呢條帶！勁搞笑㗎，唔得啊！我一定要 show 俾你哋睇下呢條帶，呢條係一個斜孭帶嚟嘅。誒，轉咗先，斜孭帶，好搞笑㗎佢個樣其實。好搞笑喎！真係呢一個，你睇下咩喺度？都勁過癮喎！呢一個我覺得勁得意喎，睇下我話你哋黐線啊，勁搞笑喎！呢隻我都未摸過佢啊，原來毛巾質地嚟㗎，呢一隻。毛巾質地，跟住隻手係咁樣嘅咯，見唔見到啊？有咩色啊？我哋4個色，有粉紅色，有黑色、藍色。哇！個藍色好靚喎，佢有個卡其色，但係卡其色最似隻貓咯，我覺得佢。咩名堂啊？靚女呢一個？呢個係 HC08 啦嚇，呢一個
全場真係教到好長，我諗好高大嗰啲應該都用得到喎呢一個，係啊130cm 喎，淨係條帶嘅喎130cm 喎，價錢幾多錢？188超靚呢一個，我覺得冇喎，真係冇得諗呢隻嘢，因為我覺得佢勁搞笑咯。哎呀，佢仲要做埋呢一個㗎，有肉枕啊！見唔見到啊？有肉枕嘅，原來勁搞笑喎！我覺得佢好可愛喎。睇下有冇啲咩機關先喺裏面？咦？我俾大家睇下嗱，真係我哋啲嘢要機關嚇，見唔見到啊？可以喐㗎，原來唔係我隻手喐啊！係佢真係喐㗎，見唔見到啊？佢真係可以落嚟㗎，哇 OK 喎呢條嘢。係啊。咦？孭嘅時候你可以擺。係咯，孭嘅時候喂，睇下你中意點樣都得喎。呢一個我覺得 OK 喎，呢條嘢188蚊，哇顏色又靚，我覺得真嘅佢呢一個，同埋佢呢個做咗咧厚身布料嚟㗎，呢一個唔係話薄布嚟㗎，但係你都一定孭得舒服咯。佢呢一個，同埋佢呢個不鏽鋼質地啊嚇。之前未買過嗰啲客咧，有冇拆開啊？佢哋真係好孤寒。因為真係好孤寒嘅，佢哋成日啦，因為翻到嚟咧唔準拆嘅，唔拆俾人睇，拆完之後又封翻埋咯，好緊要。通常佢哋拆完之後呢個客都會買噶嘛，咁所以基本上咧佢哋真係咁樣唔拆嘅，又即係你睇下幾孤寒。我幫你話佢哋，因為人哋真係冇啦嘛。好睇下。係啦，體諒下佢啦，冇啊，佢哋好愛惜啲貨嘅，因為你賣少見少冇，你哋就冇噶啦，真係講真句。嗱呢個純不鏽鋼嚟嘅，嗱我俾 Facebook 睇咗先，嗱見唔見到有私印嘅？我哋啲字全部都睇唔睇到啊？會唔會對唔到焦啊？可能會唔會啊？見唔見到啊？我哋公司私印都仲有嘅，我哋呢個，所以係純不鏽鋼嚟嘅呢啲，其實基本上全部都呢個純不鏽鋼。點解要用純不鏽鋼咧？係因為咧。最重要係抌落洗衣機洗咧，唔會話洗完之後咧甩色啊，甩 coating 之後咧甩咗 coating，然後好容易生鏽噶嘛，生鏽你又用唔翻，咁即係好老實講就嘥咗佢噶啦。咁所以其實呢一個咧超靚噶啦，呢一條嘢我覺得勁靚喎。我如果係嘅話，可以揀一個袋咧襯落去。你哋之前買嗰啲袋咧，咪可以襯咯。頭先咧我哋咪有啲袋仔咧，我哋有啲袋仔咧好平㗎，其實。咁咧講緊係側邊有兩個釘嗰啲咧，即係我講緊係呢啲啊。兩個釘呢啲咧，可以就咁加落去咧，做一個斜孭袋咯，超靚喎！其實我覺得，其實就算唔好話係咩，我有啲客愛嚟做電話繩啊，電話繩都好好用㗎。其實呢一個，因為其實你好少可揾到一條咁樣嘅電話繩斷開咁樣斜孭咧，仲要係咁輕身可以洗嘅，真係少有嘅。咁啱啊，自己搶啦！呢個咩 number 嚟多次啦嚇，HC08 全場130啊，下一方到最長130㗎啦。咁啊價錢188，價錢188啊嚇，呢個勁搞笑啊！有粉紅色。黑色 HC08 黑色，係啦，跟住 HC08嘅仲有咩色？呢度哦，攞晒嗰啲顏色，卡其色，跟住仲有個呢個係其實係咪叫紫藍色？其實都幾靚喎，我覺得我唔知點形容呢個藍色。水藍色嗰種，佢唔係水藍嗰隻深係啊，佢帶有少少好似寶石藍咁樣，我覺得幾靚㗎呢個顏色。你哋可以係啊，少呢個色真係我未見過。我之前都未見過呢隻色，我係咪好罕有聽我講呢句説話？我都未見過，我真係未見過呢個色，真係未見過呢個色㗎，完全係。所以其實基本上真係嘅認真嘅未見過啊！呢啲顏色點解邊度成日都見到呢啲咁特別嘅顏色咧？有啲顏色好少可㗎，你知唔知啊？好 Haley 我哋今日仲有咩做？做埋佢啦，做多幾樣啦，好唔好啊？幫你同你哋爭取下做多幾樣啦。咩想睇啊？有冇啲咩想睇啊？你問人哋，人哋答唔到，你咁搞笑啊你！Facebook 都答唔到啊！問人哋係咪搞笑啊你？我答唔到人，你一問人哋有咩想睇喎？你真係你肚唔肚餓？即係隔住個電話，你肚唔肚餓啊？煮個飯你食啊！玩嘢啊佢而家越嚟越風趣啊學人。好風趣㗎，而家佢你冇睇佢斯斯文文，而家好風趣㗎佢。你做咩啊？嚇做咩？喂，攞個手拎袋嚟啊！綠色嗰個啊，係啊，呢個我都想做啊！呢一個超靚嘅喎，呢一個。即係如果想揾手拎袋嗰啲客咧，喂 Facebook 嗰邊咧，如果係落單嘅話咧，唔好意思，因為我哋仲未研究得到究竟我哋試勻晒所有方法啦，都開唔到個留言。唔知點解發生咗咩事啊？咁如果你今晚睇到直播啱嗰啲嘢咧，全部都可以 WhatsApp 我哋落單。
跟住 IG 落單，或者喺 Facebook Messenger 我哋 cap 圖俾我哋落單都可以咯。咁啊 WhatsApp 落單係67658260676582860。今晚限時直播優惠48小時，然後係線上線下同步一齊做Sogo Fanful Week 嘅限時直播優惠，好冇？未試過響 online 嘅時候或者做 live 係1件9折㗎啦。呢一個係做埋最後今場，最後今一場冇啦，真係冇啊！就算可能你哋過咗25號，因為 Sogo Fanful Week 25號就完啦嘛，咁完咗就冇㗎啦，冇就真係冇折啊！咁我衝落嚟喺度講9折冇喎，唔係我唔做啊，係個店冇。好嚟整個你探下先，嗱呢一個超靚嘅，呢個係好靚㗎啦，呢一個係講真嗰句，底夠闊，帶夠長，可以手穿嘅。呢隻高身啲啊，比佢之前係咪高？好似高咗啲啊！好似之前嗰隻短啲啊，係咪？好似矮啲啊嘛，嗰隻矮啲啊嘛，呢隻高身啲啊，係啊，呢一個。咁佢呢一個咧，哇，講個圓機關，你哋睇下先。個頭咧係可以打開㗎吓，咁佢呢一個咧係勁靚㗎啦，佢呢隻貓見唔見到啊？全部都好靚㗎呢一個，同埋佢呢個撞咗個綠色個葉，我都幾靚，綠色嘅葉喎，葉魚嚟嘅，咁但係綠色嘅魚，但係撞出嚟好似樹葉咁，顏色好靚，同埋佢裡面防水內里㗎，防水內里㗎嚇呢一個，打開俾你睇下先，有拉鏈。希利嗰係經典卡式嘅黃色嚟㗎，基本上我可以夠膽講，我唔呃大家嘅，呢個真係卡式嘅黃色，佢真係出極都有嘅，年總之一有呢樣嘢，一有呢個袋翻貨咧，就一定有呢個黃色㗎啦，佢係真係經典顏色嚟嘅。如果你話你真係想買啲特別顏色咧，我會建議你買綠色嘅，因為呢個黃色佢真係每一次都有，我肯定咁同你講，我好肯定嘅呢一句説話，真係真，我唔呃你哋話氹你哋咩咩好卡式到唔會成日出，成日都有嘅呢個黃色。咁啊係啊，真係成日都有嘅，我唔講大話嘅，我都嚟你睇下嗱，呢個防水內里嚟嘅呢個。如果真係中意啲特別嘅，我覺得可以揀綠色咯。綠色都幾靚嘅，我覺得。係啊。係嘛？黃色佢都靚嘅，但係黃色咧真係佢就唔會話唔會話只係出一次咯。但係綠色就可能有機會淨係真係出一次咯。有啲佢真係未必會再出嘅，呢個事實嚟嘅。呢個黃色我夠膽同你講，你下一次再睇都會有得買。好衰喎！我覺得當自己咪喺度，唔好俾人睇到添啊！俾老細睇到就死火啦！咩講咩啊你叫啊？唔好嘅，佢唔會嘅。嗱好嗱呢一個綠色，呢個係咩嘢 number 咧 ？HC 冇喎，HC 14。好，HC 14你報住先，我即刻寫低佢個名先。HC 14。HC 14睇下幾？咩價錢先？339。339。係啦，防水內里呢個 HC 14 ，HC 14黃色，有綠色，係啦，兩個色，係啊，真係兩個色，冇啦係嘛？冇咯，好咯。但係我覺得佢呢個高身啲咧，好似你擺把遮咁樣。又擺把遮啊？咪放飯盒啊？係咯，有啲高身啲噶嘛。係啊，長遮係啊，長遮。其實我覺得佢係放飯盒，我哋好多客特登買嚟放飯盒，因為咧佢哋一溝你唔講我都唔。因為上次即係之前咧呢個唔係咁樣細，即係佢冇咁高。佢唔講我都冇醒唔起係好似長，係咪？好似係大隻少少啊！今次高啲咯。即刻即場讀下先，佢唔講我都唔覺得佢大咗少少喎，因為我成日覺得離不開都係咁上下。嗱，24高，24高啊嚇，跟住睇下先，17寸唔17寸，17cm，又喺度亂咁噏，17cm。17cm 嗱17cm 褲呢個啦，呢個環啦17cm啦，其實佢深都好深㗎，佢呢一個我諗都有起碼至少有10喎，我覺得可能有。哎呀冇估錯啊，有12啊呢一個，即係簡單啲嚟講，呢一個係成個嗰啲係啊放嗰啲大嗰啲飯盒啊湯壺啊都可以，我覺得呢一個冇問題喎，呢一隻同埋價錢又唔係貴，佢呢一個。折339，折咗先係300頭。因為講真嗰句，你買隻呢啲咁嘅袋，用咁多年300蚊，真係你會買完之後，你話俾我聽，抵。下一次問我，下一次再問我，然後再問我有冇咁抵，係冇咁抵。因為我話俾你聽，佢嚟緊會加價，一路加緊啦。已經你見到啲貨，其實有啲已經一路加價。趁而家咧未加價咧，我覺得佢真係要買咯，因為佢有啲貨已經開始加緊價，我覺得。除咗真係佢，大佬，我想話俾你聽，你知唔知？我咪成日同你講，15年冇加過價。係啊。
10幾年冇加過價，唔係我講㗎，係真係有啲客自己落嚟都係講，哇10幾年前個價錢同你哋一樣嘅，點解都係真係冇加過價，就算佢加價加幾多錢啊？加10蚊咯，有時加2蚊，笑到我肚都叫你加2蚊。2蚊真係唔覺。加2蚊喎，加2蚊喎，379，我好記得嗰件貨變咗381蚊，加2蚊，我仲唔好諗2蚊，唔係啊嘛，我睇錯價錢啦，加2蚊，加咁多真係買個菠蘿包都未夠，買個菠蘿包都未夠啦，係嘛？好嗱，我哋跟住仲有咩啊？佢收埋咗好多嘢㗎，其實我話俾你哋聽，我哋但係真係。由於時間關係啦，真係唔能夠做太長啦。我睇下仲有冇啲咩可以做俾你先，仲有啲咩可以做啊？Hailey可以攞啲咩出嚟啊？嗰個咧攞埋嗰個即係咧嗰個單邊嗰個咯，啡色嗰個我哋再過格嘅，唔係前面嗰個呢個唔係呢一個係啦，呢個攞埋呢個嚟，呢個先前又係買到爆晒嘅呢一個。呢個靚到爆燈㗎啦！呢一個我自己都好中意啊，同埋佢呢一個咧有少少 Hobo 款咧，裝嘢都容量大㗎啦！呢一個夠輕身，容量大，然後有內格，裡面內格做成點樣樣咧？嗱，佢分好晒㗎，佢好細心啊！嗱，見唔見到中間有一格㗎？呢一格咧，呢一格係真係可以零零細細自己放嘢，佢唔係車到係穿，即係佢唔係穿窿嗰啲格數嚟嘅喎。我要反起俾你哋睇，睇唔到啊，因為要反開呢一個咧，你哋先睇到佢裡面個間隔係點樣樣。嘿，我要反開佢。嗱，反開咗啦。呢一個咁樣樣嘅成隻反好啲先。嗱，首先佢係咁樣樣嘅成隻，見唔見到先？成隻係咁樣樣嘅。咁佢裡面咧就做咗幾個間隔。第一格係黐住個袋邊嘅呢一個，黐住個袋邊嘅佢呢一個，然後再做咗一個分隔層。嗱，呢個你見到啦，分隔層咁樣樣打開嘅，咁所以變相佢係做咗係叫做4格喺裡面咯。佢分開晒㗎啦，佢所有一格格一格格咁樣樣，所以其實佢係好好用，好輕身。佢呢一個呢個咧，你見我喺度擰來擰去，搞來搞去咧，佢都唔會話真係變形嘅。佢呢一個，同埋咧，再加上佢個 shape 咧係好靚嘅。係啊，佢比較四四方方咁咯，好得意啊咁樣。係啊，嗱，又係呢3隻貓，呢一組貓嘅呢個，係啦，撞色同埋撞咗呢個，撞咗一個叫做類似係喬橙色嘅顏色嚟嘅呢一個，同埋再加上咧佢做咗有魚仔，呢一個魚仔都係一個魚仔拉鏈啦。佢呢一個價錢幾多錢咧？459，459，呢個係 HC15，HC15 真係特登抽嚟出，即係隨手抽出嚟嘅啫。呢一個係真係見有貨介紹俾大家，因為唔想話真係留翻啲貨喺度，大家又睇唔到咁樣樣。做得開 live，希望我都想你哋睇到好多新貨。其實最主要係都同埋翻得唔多啊嘛。佢呢一個 HC15嚟嘅 HC15 呢個價錢459啊嚇。咁今晚下次直播優惠一件，真係一件不斷重複都係嗰句。一件9折，即係所有袋除咗吊飾配件之外，因為我同 Sogo 同步優惠同你哋做，唔手軟，真係大家開心最緊要。有啲客真係好問心講，未必真係會嚟得到啟德 Sogo 噶嘛，問心係咪先？咁嚟唔到都大家開心啦。唔走腳啊嘛。係啊，與眾同樂啦，梗係要係咪先？呢度做得唔係唔做俾我啲 live 嗰啲客啊嘛，真係啊！好嗱，呢件459，咁啊基本上咧超靚㗎啦呢一個。佢而家呢個係 HC15啦，好唔好啊？HC15啊，整個尺寸嚟睇下先。我哋 HC15呢一個有咩？呢個尺寸係乜嘢嘢咧？24乘19， 24乘19個底啊，24乘19乘21啊，24、19，跟住呢度係11。夠晒闊㗎啦，其實基本上好好放㗎啦。我記得曾經我好似嘗試過放過放過乜嘢嘢咧？嗰次個客擺落去嗰個好細部嗰啲睇書嗰啲咧，佢放咗落去嗰啲叫我唔識嗰啲叫咩，其實到而家都唔知叫咩，我淨係嗰啲叫白晒晒，我哋覺得佢白晒咩事啊？真係佢你嗰個熒幕係白色㗎嘛，啲黑色字係咪叫白晒
晒晒，咩叫咩啫？白晒晒，我就記得叫白晒晒嗰個嘢，我唔知嗰個叫乜嘢嘢。你又話我亂咁噏啊，白晒晒啊喺度。好嗱，呢一個啱啊，自己搶啦 HC15 啊，得一個色。一個色1001個，一個色1001個，冇一個色1001個，佢都頭先望住我攞出嚟，呢個HC15 啊嚇，呢一個得一個色1001個啊，459未折㗎嚇，有9折優惠，有9折優惠。好啦，咁今晚其實我哋做下咧，成日都喺度講，成日都喺度話啦，做下咧，唔好攞咁多，攞10幾件啊，又明明諗住做到8點，我做到8點幾啊，佢又要執場㗎啦，所以我要留翻啲空間時間俾佢啊。嗱，咁今晚咧啱下時直播呢一度啦，咁啊48小時啦，慢慢睇 cap 圖俾我。WhatsApp 落單嗱，當然以入數為準，所有貨都係以入數為準。講真嘅，因為點解咧？有啲貨可能1件2件或者賣晒就唔會有㗎啦，亦都未必補得到啦。講真嘅，認真嘅 WhatsApp 落單，IG 落單或者 Facebook 落單都可以，冇問題嘅。咁就如果睇完 Payback 有其他需要，或者可能想睇其他貨。send 俾我哋，咁我哋後台同事都會盡快回覆你。咁就另外下時48小時直播優惠，1件都做9折，1件都做9折。呢一個係線上同步，因為 Sogo Fashion Week 咁就完咗之後，就應該嚟緊唔會有一場直播，仲係做翻1件9折㗎啦，因為等新貨啦，又要再等新貨啦。再加上俾你行翻入嚟啦，佢褪下咁樣褪翻入嚟，俾你行翻入嚟啦。係啦，咁啊 Sogo 嘅 Fashion Week 就即將會完結啦。25號就同大家講多次啦，25號會完㗎啦。咁如果係啦，仲有翻幾日㗎咋？咁如果大家有需要嘅話，就可以落嚟睇下。減緊到心頭好啦，再加上嚟緊咧，可能6月先有貨翻，因為今次都翻得都唔細㗎。你落貨佢哋都開得好辛苦啊，其實有衫有褲有袋有剩咁樣樣，雖然都賣得七七八八，所以都好多謝大家嘅支持啦。臨尾我順帶講一聲，你哋聽啊，講埋把遮俾佢哋好唔好啊？做埋把遮俾佢哋啦，好唔好啊？好啊。好啦，做埋把遮啦，因為把遮咧平時我哋都唔做折㗎。嗱，真係真嘅199。買開嗰啲都知道唔做折㗎啦，除咗上一次換，嗰次超級大優惠，嗰次咩滴血價嘛，阿 May 話嗰啲叫做滴血價，阿 May 話嗰啲叫滴血價，佢個滴血價嚟嘅呢個好好講。嗱，即係平時唔做嘅199，今日我哋 Sogo 因為 Fashion Week 做一個 special price 嘅啫，我哋係 Sogo 都係做緊㗎啦，同一個價錢175。咁啊，覺得未買嗰啲係啊，要買啊呢一個，因為冇啦，係得翻呢隻色啦。係啊，賣晒啦，我哋已經係啊，因為已經賣晒啦。嗱，我哋開一開俾大家睇下先，見唔見到公仔？超輕身嘅啦，呢一個防 UV，佢呢一個裡面係防反內裏嚟嘅，防反骨嚟嘅佢呢一個，同埋係好輕身嘅呢一個，唔使質疑啊！呢一隻嘢真係好好用，呢把嘢真係又細把啊嘛，細袋咧，賣晒真係一出就即刻賣晒喎呢個，係啊，真係啊，一出就基本上，因為基本上日日都有人買啊，係我嗰日好快冇。嗰日好好笑咧，有個客咧特登走上嚟，一衝上嚟有冇遮啊？我要揾遮，但係嗰日好好天嘅喎，我就喺度諗緊做乜嘢？我要遮咁樣，又攞呢把落，又攞嗰把度咁樣啦，兩個一齊咧，好笑，見到你兩個原來就一心諗住上嚟買遮啊，因為佢話唔減價，嗰個客喺度做，因為係我哋唔減價，所以佢咪特登上嚟買咯，有折喎，大過9折嘅好似我記得好似係，我計過，係咩？你計過？我計過。俾佢篤穿咗啊！我真係唔記得咗，因為我記得出嘅時候我就冇諗過係幾多錢嘅，但係我問過係可以做到呢個價錢我先至做，咁最抵呢個㗎啦，係啊，最抵呢個價錢咁樣，基本上跟住就出咯，都唔知佢係咪9折嘅大要，唔好理啦，反正唔好理啦，總之有折啦，係啦。好嗱，今晚下次直播優惠差唔多完啦，48小時啦，咁啊大家payback 睇啦，或者係點樣樣。如果真係有啲心水產品好想睇嘅 ，WhatsApp 我哋落單，同埋 WhatsApp 我哋問我哋，有可以做得到嘅都盡量提供圖片俾大家，好冇？就算如果冇嘅，可能需要訂貨嘅，都直接揾我哋，好冇？67658260，67658260。今晚所有產品都係精心挑選出嚟嘅，下一場直播希望係響6月頭嘅時候可以同大家見面，希望翻得切貨嗱，真係真嘅，因為都唔知有陣時佢可能翻得好遲啦，都真係唔知嘅。但係我覺得佢越翻越靚嗰啲貨，真心嘅，真係越翻越靚嘅，買開嗰啲都知道。咁如果真係想落單，就而家慢慢睇 payback，48小時
俾你哋。咁啊做完之後呢一場直播就冇九折啦，一件九折係冇噶啦，因為唔會再有噶啦。咁我哋今晚就即將完結啦。咁啊多謝大家收睇啦。喺呢個時間我都好感激你哋喺呢個時間都睇緊我哋咯。真係8點鐘應該食飯時間嚟㗎啦。真係衷心感激你哋原來會睇呢個時間睇，幾驚我哋係轉咗時間係冇人睇零咯。我哋提早咗，因為幾驚我係零咯，係冇人講嘢。係冇人講嘢嘅原因係因為個 Facebook 唔俾我開。如果平時肯定好多人講嘢㗎嘛，次次都成60-70個留言嘅，但唔知點解如果唔俾我講，可能係覺得我哋講嘢太多，唔俾我哋睇，唔俾我哋講，唔俾我哋睇，唔俾我哋講，唔俾我哋答我啦。等下一場直播我會再研究翻，我一定會研究，我應承你哋，我一定會研究。如果研究唔到，繼續睇第二個。係啦，咁好啦，我哋呢場直播即將完結啦。落咗單嗰啲客咧，或者喺 Facebook WhatsApp 話我落單，我見到都開始嚟緊啦，啲客都已經。咁你落單啦，好冇？咁就我哋下一場係6月見啦，好冇？我哋6月再見啦。咁如果可能5月尾翻到，可能同你5月尾做，睇得唔得先？講得切嘅話，我同你5月尾做，好冇？都要睇下個翻貨時間，好冇？咁就我哋而家限時直播優惠時間做完啦，我哋今晚嘅直播，咁就我哋下一次再見，我會早啲通知你哋，好冇？咁我哋今晚拜拜啦，早啲食飯啦，我都要去食飯啦，拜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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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